嗱，今日同大家分享嘅就鮮蝦雲吞。咁我餡料非常簡單，我有200g 嘅冰鮮蝦肉，就個重量以佢冰嘅時候計，同埋20g 嘅葱白。但係我就會做到一個非常爽滑可口嘅鮮蝦雲吞出嚟。嗱，咁開咗冰之後，第一步你見我而家做緊呢，就索乾嗰個水分啦，抹乾晒嗰個水分啦，因為佢含水量都好高㗎。嗱，咁抹乾水分之後呢，我哋就將啲蝦分為一半啦，差唔多咁就得啦。嗱，呢度一半，差唔多啦。咁嗱，有一半呢，就將佢切粒，咁睇你隻蝦幾大咯喎。咁我切3粒啦，如果你大蝦可能要切多啲，就擺翻落碗度啦。咁啊擺喺個碗度，咁由另外嗰一半蝦肉呢，我哋首先就切粒啦，就要剁佢做蝦蓉。嗱，將佢切粒之後呢，就剁佢啦。剁咗做蓉之後呢，就擺埋落個碗度。好啦，到啲葱白啦。咁你首先咧將啲葱白咧切開一半先，嗱咁樣切開佢。全部切開一半。切咗一半之後咧，你再切碎咯喎。咁然後咧，你再剁下佢啦，剁碎佢啦。好啦。剁碎咗個葱白咧，你就擺埋落個碗度啦。嗱，喺我哋加調味之前咧，第一樣咧就攪勻晒佢先。嗱，將呢3樣料蝦蓉啦、蝦粒啦，同埋呢個葱粒咧撥勻佢。嗱，咁撥咗1分鐘到咧，攪勻之後咧，我哋開始加調味啦。嗱，咁我就會咧加1/8茶匙嘅鹽。就少少白胡椒粉，即係你揾隻手咁少少就得㗎啦。跟住呢，就1/4茶匙嘅糖，然後到蛋液，嗱隻蛋發開咗啦，就落1茶匙。用完呢就擺雪櫃啦，咁佢呢擺幾日都冇問題嘅。用唔切咪炒蛋食咗佢咯。跟住呢1茶匙嘅米酒，1茶匙生抽。1茶匙麻油，嗱，到最後啦，就係1茶匙生粉，我用過，呢個未用過。好咯喎，落齊晒料啦。我哋就攪勻佢啦。嗱，今次咧就要攪耐少少，因為我哋想佢唔單止係要撈勻佢啦，撈勻佢得嚟又想個調味均勻啦，所以咧我通常咧落咗調味之後咧會再攪2分鐘到。咁攪咗2分鐘咯喎，就係咁啦，攪到一個 paste 咁，我哋準備可以包啦。嗱，除咗雲吞皮之外呢，我哋要準備雲吞皮啦，仲準備少少清水。嗱，好啦，我開始包咯喎，攞一塊雲吞皮出嚟啦，我就用最簡單嘅包法，就1茶匙到嘅餡啦，就擺中間，
咁呢度一茶匙多啲㗎啦，好多㗎。咁然後呢，就喺呢度搽少少水。我呢隻雲吞皮就3.5寸乘3.5寸，跟住對角接咯喎。對角接之後呢，黐一黐實佢啦，撳一撳佢黐實。黐實之後反轉，反轉呢就喺呢度搽少少水，咁然後就接埋佢啦。嗱，咁接埋佢，咁咪一粒圓圓嘅雲吞咯。擺嗰個碟呢，爭啲唔記得，記住先灑粉嚇，灑少少生粉落去。如果唔係呢，佢一陣間黐實晒嘅。嗱，灑啲生粉啦。嗱，咁咪一粒啦。我再做多次咯喎。如果有啲人有第二個包法唔緊要，你自己中意最緊要。嗱，不一茶匙滿，即係多啲嘅，其實差唔呢度好多下㗎，擺喺中間。嗱，咁跟住用少少水搽喺個邊，對角接埋去，黐住，攣一攣佢，攣一攣佢，等佢黐實啦。佢一見水就掂住㗎啦。反過嚟咯喎，喺呢度搽啲水啦，然後呢，嗱咁樣一做，咁咪一粒咯，圓圓滿滿咯。嗱，我而家煲緊水呢，就烚雲吞啦，就我呢啲肥嘟嘟雲吞啦。咁呢就烚佢啊！我擺定啲生菜喺個碗啦，咁就通常煲佢一陣就得㗎啦。蝦好快熟㗎，咁要等水滾啦。嗱，水滾啦，咁咪一路用住大火就得啦。咁咪擺晒落去咯喎，嗱你睇下黐底嘅。所以呢，就記住放生粉，如果唔係呢，你就好難攞出嚟㗎啦。得啦，已經2分鐘就得啦。幾大粒？大粒。睇見都想食啊，係咪啊？好啦，大家不妨試下啦，我去煮個雞湯先啦。